好啦，呢一集慈姐面對面咧，我哋請到好耐冇見嘅浩浩啊，我都好耐冇見你喎。係啊，我諗起碼1年啦，因為過年之後都冇見過你，即係2026年冇見過你。本應有機會見嘅11月，但係你哋去咗北京，係啦，打個陣親的少年，我都好唔好意思，因為咧你都問過我幾次，咁同埋我都即係都有 share 你嗰啲宣傳 post 啦，多謝，我都好想嚟睇，因為咁特別喺個水中表演，又係即係嗰個觀塘嗰個地方，我其實都冇去過。係啊，但後尾 make 唔到，因為咁啱撞咗。其實我又想叫你嚟北京，又撞咗，所以大家都做唔到對方嘅嘢。係啦。咁嗰個點啊？嗰個 show 後尾？嗰個 show 好順地，因為其實真係香港史上第一個結合咗水下藝術嘅一個 show 啦。咁因為香港嘅人魚運動同埋香港水底舞蹈演出咧喺香港唔普及嘅。咁但係如果就咁做一個人魚演出，咁遊嚟遊去就冇㗎啦嘛。係啊。咁既然我每一年都會做一個獨樂戲，咁我就將成一個水下藝術同埋我嘅獨樂戲 combine 咯。咁成個 show 其實係講 depression，因為講我哋有好多嘢喺水底下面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冇人見到嘅一個面向啦。咁個 show 好成功㗎，係啊。所以其實你真係喺水裏邊係幾多時間咧？因為你要做戲一定即係你要講對白都要行翻出嚟。係啦，講對白就行翻出嚟嘅。咁即係一入一出一入一出㗎嘛？係啦。好多次啊？落咗水4次度啦。哦。係啦，咁同埋呢一個 show 有其他嘅演員啦，佢哋都係香港嘅人魚啦。係。因為都想 promote 翻，我其實香港都有啲水下表演者嘅。咁我覺得自己嚟講係叻嘅，因為今次個 show 有結合其他嘅表演者啦，同埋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啦。個地方又唔同啦，同埋即係嗰個地方你要特登去整個水缸喎。係啊。咁呢個係點樣做㗎？呢個係水下藝術協會嘅，佢哋有嘅，即係專係可以可能去唔同地方，如果要做表演嘅時候，就會 move 到過去。佢唔會 move 㗎，佢應該都係嗰個喺嗰度，而家仲喺度嘅。而家仲係。咁平時有冇㗎？平時都有嘅，咁但係已經我冇再用呢個場地，所以就唔知啦。OK，咁你諗翻，因為我見你有加到場咧，你諗翻其實成個 show 有啲咩苦與樂啊？嗰陣時因為冬天啦，好凍啦。係11月曾經有幾日好凍嘅。係啦，好凍啦，喺水度都唔凍，上嚟就好凍啦。係啦，咁同埋亦都係一個 outdoor 嘅地方啦，即係出邊會聽到車聲，所以喺實行上面都有一啲抗傷嘅。同埋開心嘅嘢多啲咯，我一做 show 就開心。不過其實我好佩服，我唔好話係咪一個戲定咩啦，淨係要喺水缸度表演，最難就係呼吸啊！即係你練晒啲嘢，咁但係突然間唔夠氣，咁點咧？冇㗎，你就係不斷練習咯。即係你係冇試過有呢啲突發或者危險嘅情況？係有一個情形就係我要落水底閉氣啦。係。咁但係個幕咧，總之佢要咁樣閂埋，我先可以上水嘅。但佢好慢。咁但係佢就勁慢都唔撳掣，咁我就哇唔得！你又忍住。係啦，可能真係忍唔到㗎嘛。忍到嘅，因為每個人其實你閉氣2分鐘多啲都唔會死嘅。只係你會覺得好辛苦嘅啫。我冇試過2分鐘閉氣都唔得。係啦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OK，下次試下。我唔需要做呢啲表演。同埋因為我都其實本身驚水㗎嘛。嚇。咁我都。唔係，咁你識游水㗎嘛？我識游水，但係潛水係另一個世界嚟㗎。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好叻啊！你即係你呢樣嘢喺早幾年你自己學咗，然後跟住開始有做啲表演，而家又變成結合咗自己每年一個嘅藝術演出。我覺得即係要俾啲掌聲俾。多謝。可惜我 miss 咗。咁會唔會今年冇睇㗎？今年唔。你有冇錄咗成個過程啊？錄咗，咁但係而家睇私底下俾我睇啊！唔得啊！咁你私底下表演藝術珍貴之處，你嚟我嘅沖涼房表演俾我睇啦。哦，都可以。Sorry， 我沖涼房都幾難整個咁嘅水缸出嚟。咁好啦，咁新一年啦，咁有啲咩即係新嘅大計啊？你有新嘅大計咁今年第5年啦，仍然係有我嘅獨角戲嘅。咁但係今次會喺馬來西亞嗰邊做先。係啦，因為上年 Give Me a Shot 去咗馬來西亞嗰度演出㗎嘛，咁就都有同佢哋繼續來往啊。咁我就覺得我哋都有條片㗎，浩浩自己親自去拍俾我哋㗎。係啊，咁係啊，記得睇呢個subscribe 同埋加入會員先睇到㗎啦。係啦，嗰個 free 咗㗎啦，嗰個。free 咗。因為啲專屬會員片隔一陣我就 free 嘅，咁所以浩浩喺馬來西亞吉隆坡嗰個係大家睇到嘅。係啦，咁今年仍然會繼續做獨角戲啦，咁可以透露少少劇透嘅，係會關於骨仔嘅。
一個磨骨啊，磨骨，即係你即係嗰間按摩師啊，按摩師啊。 OK，咁你知道按摩師有正骨同埋邪骨㗎嘛？咁你係啦，咁到時嚟睇下會發生咩事啦。咁同點解咁呢個係全新嘅喎，全新嘅，即係香港都未做過。香港未做過嘅。OK，咁其實咧，真係點解會識得磨骨咧？咁譬如而家職業上面就係做痛症同埋磨骨啦。咁其實我大學時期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做過骨仔嘅，喺台灣讀書。即係呢啲係我冇講過出嚟嘅秘密。咁嗰陣時，唔怪之你咁識得捏人啦。係啦，即係點解我對呢個身體嗰個研究？我大學嘅時候已經開始同人哋按摩啦。咁嗰陣時因為要求學啦，你就要做一啲嗰啲嘅按摩㗎。係，所以你即係都接觸咗呢個世界同埋呢方面嘅客人。係啦，咁當然而家係你嚟痛症治療係正經嘅東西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啲咁嘅世界我都探索過，咁我就覺得不如試下用個獨角戲嚟講一啲。係啦，juicy 啲嘅世界啦。OK，係啦，咁都好多嘢分享喎。係啊，原來你收收埋埋仲有咁多秘密嘅。係啦，咁然後第二個大計咧，好多個大嘅。OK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，馬來西亞啦。咁即係馬來西亞粉絲咧，你哋即係有福啦，因為香港都未睇到，你可以睇到呢。係啊，但係要等佢宣佈嘅日期。係啦。咁第二咧？第二個就係又會再幫雲翔導演拍嘢啦。佢唔係話以後唔拍啦咩？死啦！我爆咗佢添，拍嘢。唔係，佢話以後唔拍，即係佢都已經拍咗出㗎啦。嗰出嘢係之後嘅，原本你上一出係 last 嘅。係啊。你有一出叫做咩裸族香港部落裸族，但係就係香港未上嘅。咁香港上過嘅，但係冇得即係嗰啲特別長咯。係啦，但係都而家應該會比較艱難。係啦，比較艱難啲嘅咁。但係外地咧，台灣呢啲會唔會上？台灣可能有預計，可能今年會上。係啦，呢部係其實應該你拍完第一季仔仔一堂之後冇幾耐就拍㗎啦，就拍㗎啦。咁跟住就一路我都未睇過，但係去荷蘭咧，我就睇過個影展，攞咗獎嘅。係啦，咁而荷蘭影展呢條片咧喺我哋 Boys Station Channel 又有嘅，係啦，所以好耐之前你可以抄翻。係啦，咁即係而家嗰套之後你又再拍雲翔啦。係啦。哦，咁今次有啲咩可以透露？你有咩特別嘢㗎？咁今次係喺日本度拍攝啦，咁應該會見到好多美景啦。咁同埋今次角色都有啲大突破。嘅，我會飾演一個殺人犯啦。咁即係有即係除咗有裸露場面，仲有暴力嘅，係啦。咦 OK 喎，其實你知我做殺人犯㗎嘛？係啊，你有冇睇過？以前我做過連環姦殺犯。係，我都係做呢個。其實好好做㗎呢個，真係好好做。即係你做一個冇嘢或者正正常常或者一個好人係好難做。但係你嗰啲歇斯底里啦，突然間會變臉啦、發癲啦，但係又要扮冇嘢，好好做嘅。好啊，可以。咁你要攞住嚟殺人？應該都要。我要買個關子先啦。係啦。咁同埋係電影啦，佢個尺度更加大啦。係啊。不過其實我尺度不嬲都好大。唔係，咁雲翔嘅尺度不嬲都大啊，係。嗯。好期待，即係呢個可能係血腥加裸露。係啦。二合為一。嗯。好，咁幾時拍？差唔多咯，呢幾個月係嘛？月尾咯。OK，月頭就拍啦。係。咁跟住仲有冇第三個大計？第三個大計好震撼嘅喎。好，講嚟聽下。係啦，咁我就諗住開一個成人頻道嘅，即係大家講嘅 OnlyFans 啦。咁但係我就唔係開 OnlyFans，我開 Fans Ones 嘅。咁係咩睇㗎？睇一啲18禁嘅東西啦。唔係，即係點解突然間想開咧？就係自己都做咗創作咁耐啦。咁關於性慾啊，一啲 hidden desire 啊，或者一啲癖好嘅東西，其實都係好想去再探索多啲，或者令大家多啲人去了解。咁有自己嘅平台仲好啦。係啦，自己嘅平台仲好。咁你冇理由喺 IG 突然間同人哋傾呢啲咁嘅嘢。IG 亦都有啲嘢出唔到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就算而家香港現場公開演出，亦都唔係。亦都越嚟越難。係啊，因為如果我每一年先做一個 show 啦，咁好明顯做 show 係唔賺錢嘅，只係為咗成就自己嘅一啲嘅嘢。咁不如開一個平台，大家亦都可以 support 下我啦。咁就要付費㗎咯。係啦。OK，咁幾時會開啊？你係咪會公佈？我哋一齊公佈好冇？係啊，今年會開啊。咁有幾激㗎裏邊？即係你都一定會 show 晒你嘅所有嘢俾大家睇。又唔係未 show 過，咁有啲未睇過。OK，因為對我嚟講，裸露唔係一啲好困難嘅事情。咁裸露有冇動作？有冇對手動作嘅？大家想唔想睇？你自己嘅。大家想唔想睇啊？我
我諗大家咩都想睇係嘛，自己又想睇，有多人對手都得喎。唔單止係咯，即係唔會有局限啦。唔會有局限，因為呢啲動作嘅片其實網上大把啦。咁但係當然會有動作片嘅成分啦，但係我會想更加多啲去探討啊。即係可能突然間搞下會講鬧交啊！喂，即係譬如搞下，喂做咩你唔硬嘅？即係點解決咧？咁鹹片一定佢會保持。因為佢係個 fantasy，但係你而家係比較生活現實啲嘅現實化係啦。突然間你同你男朋友或者同你嘅 sex partner 搞嘢，佢其實係真係會發生。咁然後你下次就可能唔會再揾佢，或者會覺得哎呀死啦佢唔嗌，係咪有第二個啊？又或者係啦，佢咁嘅狀態，你要俾咩反應咧？你 please 佢啊，定係秒佢啊？定係係啊。定係咁，即係其實都有啲做戲成分，都有啲做戲成分。因為如果現實生活嘅時候冇咁美好噶嘛，鹹片一定好美好㗎。其實多數都唔美好。係啊，突然之間喂唔掂嘅，係啊 ，OK 喎，喂，你會殺出一條血路喎。因為我覺得啲人睇親呢啲片一定係即係其實係好假嘅，有乜可能咁耐或者會咁長篇咁樣？但係你而家係將現實反映出嚟。係啦，或者你有好好嘅伴侶，你又中意佢梗係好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可能想解決性慾，但係我淨係中意佢 body 唔中意佢個樣，但係佢又想 kiss 你喎。咁點算咧？你又唔係一個好好嘅演員，你唔可以扮陶醉。你平時成日諗咁多呢啲嘢嘅咩？我真係覺得呢啲係我哋需要學習㗎。係啦。點樣可以？咁你一定係好多經驗，所以先可以分享啦。都人唔細啦，都係啊。咁我覺得已經唔使理人點睇，即係我覺得要好好咁樣做到自己想講嘅嘢。好，我支持你。即係我覺得第一香港其實話 open， 但係其實好保守。係啊，你比起好多其他地方，其實台灣喺呢方面行得好前嘅。係啦，亦都有好多呢方面嘅你當即係 creator 啦嚇。但係香港其實我諗唔到邊個係有代表性。如果你可以做到香港有代表性嘅呢一個咧，我都與有榮焉。同埋其實我都想探索多啲嘢嘅，即係我又覺得我又未試過同女仔會發生，我唔知啦，但係我係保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去，即係揾個女嘅嚟，又試下做對手，或者聯成，係啦，我發生咩事啊？唔知啊，即係你第一次未試過噶嘛？未試。咁你咪將你第一次就係變成條片，係啦。點解我同女仔一齊？或者你個反應係因為好多人嘅 fantasy，想有個直嘅，突然間咬亂佢嘛。我都想睇喎。咁但係如果我想睇你對住個女仔，但係如果不嬲都係基嘅，咁但係如果我同女仔，你會點咧？可能冇發生咩事咧？冇得發生任何事。係啦，即係但係都可以都好大，好想知會度發生點。或者佢可唔可以令到你發生一啲嘢？係啦。OK，咁但係要揾到呢個女仔對手，學習啲技巧咯。你要揾一個特別嘅人嚟做對手。係啦，有冇對手公開招募啊？公開招募。咁如果有公開招募咧，大家做埋會員啊，隨時可以參與其中，都幾開心啊！哇，嘅粉絲見面會特別版係咪？係嘛？咁多人嘅喎粉絲見面會。哇！多啊！即係我覺得大家都好期待住浩浩呢一個全新嘅發展。係啦。但係咧，即係每一次我呢一個慈姐面對面系列咧，我都要問翻一個問題，就係咁 Boyscation 都完咗好長時間啦，尤其第一季，你記唔記得係21年尾拍，22年尾播，而家26年啦，5年前啦。咁唔係咁一頭一尾嘅，都4年啦。OK。咁你覺得咧呢個節目帶俾你有啲咩得同失，或者啲難忘嘅嘢？得同失啊！呢個節目咧，真係好多人都話我哋係有晒劇本㗎嘛。真係冇。咁係冇啦。咁同埋我真係好認真咁樣想去探索，我真係想喺呢個節目度揾一個愛情嘅。咁雖然未必揾到，但係我揾翻以前即係點樣對愛情嘅初衷啦。咁譬如你人越大啦，可能你會越嚟越害怕去談戀愛啦，或者你嘅經驗多咗啦，即係可能會覺得沉迷於一個性愛啦，先可能會醫治到內心嘅孤獨。咁但係到越嚟越大啦，我就喺度諗其實好多嘢都試過晒。咁我其實仍然會好憧憬愛情嗰樣嘢。咁但係始終我而家嘅學習係要學識愛自己先。即係 from 呢個節目，你係領略到呢啲。係啦。OK。同埋亦都係因為呢個節目係一個喺電視會播啦，咁可能係會有輿論嘅壓力啦，咁都會覺得我要有個包袱，即係會教人哋點睇。可能你要 present 到你節目咁真性情，但係好多人唔認識我，就會覺得我係咪扮嘢啊？好假！我係演員嚟。我而家都驚你突然間又喊啦。其實佢真係平時佢係咁有情緒好豐富嘅。係啦，即係可能覺得演員係咪假啊？咁
然後我就透過呢個節目就學識其實我唔可以理人哋睇咁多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永遠都冇辦法去做我自己。即係你要知道自己人生定位係想點。所以點解呢一年我會有咁多計劃或者去改變，就係因為我要做我自己想做嘅嘢。需要你人點睇？咁但係可能就係嗰個節目令你慢慢領落咁多嘢。係啦。OK， 仲有冇同其他仔仔有聯絡㗎？尤其你嗰季嗰啲。有同我個季啊。係啊，唔係咁。Leon 喺有時喺冰冰會見到啦，咁但係我哋都冇再做。都係咯，都少。係啦，咁但係我有翻娘家，有翻冰冰嘅，咁然後有同阿 Tyler。Tyler 你嘅弟弟嘛？唔係地石，唔係佢而家好勁啊！即係 content creator，即係要跟佢學。係啦，我覺得都要跟佢學習一下。佢出片又快啦，又有內容。係啊，好勁！你揾佢聯成啊？話明佢 OK 㗎，話明佢 OK 㗎，因為未試過。哇！唔好咁樣啦，有時搞嘢未必係享受㗎嘛，都可能係。喂，咪就係要現實啊嘛！你就係將現實呈現出嚟。講笑啫我哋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希望你一切順利，同埋期待你呢一個全新嘅頻道喺 Fans One。Fans One 啊，大家記住。到時真係要 subscribe 啦。係啦。你可唔可以俾少少到時啲預告片我喺度幫大家，即係透露下宣傳下。可以。即係出得街嗰啲。出得街嗰啲。係啦。咁兩邊幫你宣傳下啊嘛。係啊。係一定要啦。或者我嚟拍 making of，唔係 making of。OK。即係我咪而家浩咧準備緊啦，咁跟住拍完嗰段我就走埋嚟訪問下你咁，嗰啲你唔會喺自己度出㗎嘛？喺我呢度出咪得。可以。好啦，就咁話啦。係啊，了解多啲唔同面向嘅。努力啊！加油！好啦，拜拜。